哋而家咧正喺香港機場準備出發去四國啦。嗱，呢個航點咧係新嘅，所以我哋第一次飛個高松啊！但係諗住入世博睇，啱啱冇買到四國嗰啲，即係嗰個期間嘅飛機票啦，諗住過去，即係今次真係未出發先失望啊！未出發先失落啊？點解咧？係啦，點解咧？嗱，試完咧就我哋買咗呢個世博嘅入場券啦。咁咧原來咧佢嗰啲景點就要抽籤入去嘅。咁我哋就已經排咗抽籤啦。咁結果都出埋啦。我哋又唔送扯喎，嗰個網上睇到嗰條阿叔佢咁樣講話，唔好去世博啊，去環球影城好過啦咁樣。我哋唔送扯，諗住去啦，就係5年一次。5年一次喎，日本咁近，梗係去啦。即係我都唔明。日本好咁鬼死大，做咩要俾關西人整嘢嘅咧？都西聲咁樣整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如果擺喺東京千葉縣都得噶嘛，係咪先啦？咁我諗成個服務態度應該會好好多。係啊，成個日本其實即係最歧視呢個人士就係關西人。係咪嗰啲乜鬼嘢中國語九不能進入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大阪噶嘛？係咪先？即係我真係去咗咁多次日本咧，真係大阪真係好難搞掂，好難搞掂。冇啦，今次咧排咗5個機會，5個全部都唔中，我哋所有嘅日本館都去唔到。係啊，淨係所有嘅本館都去唔到。但係而家唔知情況到時去到會係點樣咯？究竟其他館可唔可以排隊點樣入？我哋都未知啊。呢個旅遊人士可以去得幾耐啊？係咪俾你去都係1個月10日8日？好彩我哋訂咗1日咋，如果訂咗無限次嗰啲咧，去多幾日咧仲難搞啊！你有個同事話咩啊？話無限次喎。跟住頭3日抽15次抽獎，抽得1次高達館，佢仲要係時靠差異3次乘以5， 3日乘以5次都全部排晒高達啊！係全部都抽唔到，抽翻你1個，所以都幾難幾難搞。所以咧好搞唔搞？你想揾錢啊日本，你又唔好叫奸西人做嘢啦，係咪咁講？好啦。過去啦，過去。不過其實我今次係周圍行。算啦，我哋去1日啫，去1日咪行下咯，行下2線嗰啲都得嘅 ，OK 嘅。真係寧願入環球影城好過啦，真係去環球影城好過，真係唔好去嗰個。好啦，我哋上機啦，拜拜。你哋要留意一下，我哋琴日咧登入個網站度咧要登入2個幾鐘頭啊，要排隊啊。如果咧你哋咧去到個會場門口先諗住登入網站攞個 QR code 咧，就死得㗎啦！2個鐘頭入唔到去啊！截定個 QR code 個圖咧入去啊！好啦〜